香港喺1974年之前系历史上最黑暗嘅日子。我就喺呢个时候嚟到香港。我记得我老豆同我讲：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我哋系探长，甩过。你都几抽得。咩咩咩，播晒数。我需要你嘅时候，你系嚟啊？ 更入边条生路甩过，我阿豪一定话康边啲嚟。我话过，总之我有嘅嘢，你有一半。嘿嘿，我哋斗佢唔过噶，咩斗唔过？吓，而家全香港看起个手。 天下分黑白，白我最大，黑你最大。